見到佘詩曼花生 Man 姐揈住腳咁輕鬆，咪以為佢係拍攝《新聞女王2》嘅空檔時間啊！原來 Man 姐再度翻嚟呢個車房揾飾演阿傑嘅譚俊彥。Man 姐表現得咁超，佢都直認同劇情有關啊！咁同阿傑嘅，即係呢度係我個避風塘啦，咁係我最舒適嘅地方嚟嘅，喺成套戲係咪？包括上一集都係咁樣，咁所以今日應該都係一個好輕鬆嘅狀態嗰度開工。係，咁我知道之前咧，其實大家拍嘅時候都好開心啦，經常都會互相晚睡喎。今次係咪都一樣啊？即係好都有㗎，都有。係啊。有冇蘇花食過啲咩好嘢㗎嘛？日日都唔同嘅，好難盡錄。仲有 Bosco 喺度啦，咁所以係啊，日日都好有口福。係，Man 姐係都係一樣咯，係咪？即係成日都會唔會喺內地嘅時候拍咧，都會經常揾下啲唔同地方有咩好嘢食啊咁樣。都有㗎，因為咁啊拍做得咁辛苦，梗係食好啲啦。咁同埋見到啲工作人員咁辛苦啦，咁賣力啦，咁都想大家開開心心咯。